嗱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，或者近排咧就發生咗呢個兩個網紅，一係叫 Andy 同埋嘉玲咧就互揭瘡疤依單嘢啦。其實首先嚟講咧，嗱就咁表面證據咧，咁 Andy 咧梗係個好仔啦，而嘉玲嘅梗係臭閪八婆啦。我只能咁講啦。其實我好明白 Andy 嘅心情嘅，就好似當年我咁樣，我喺親家覺得我好老好黑，未炒上心口啦。後尾發覺我反水嗰陣時，後尾發覺原來肥榮都識得反抗嘅喎，仲咁臭串喎！我哋咁樣搞鳩佢啦！佢脾氣臭啊，佢富來心強啊咁樣，其實相同道理啫嘛。其實 Andy 嚟講同我一鳩樣啊，我係被逼反抗㗎仆街你咁嘅撚樣，你咁嘅人渣敗類食屎狗！嘉玲又好，我喺親家都好，你老母你竟然恰鳩啲好似我同 Andy 咁善良嘅人啊！雷公行雷啦，落嚟都劈死你冚家啦！唔好睇我而家講嘢咁撚尖酸刻薄啊！其實曾經我都善良過，我都係仁慈過，我都好仔過㗎。唔係我受呢個社會嘅鞭撻，唔係我受我揾親家再三侮辱、凌辱同欺負，我都冇做咗今日嘅我啊！不過我都多謝你哋，我都代 Andy 多謝嘉玲，就喺曬係你咁嘅賤人，先有我哋啲咁嘅好人。然之後，上天先要留個位俾我哋，而你嘉玲同埋我啲親家必遭天譴，落地獄，然之後受盡所有痛苦而滅亡，不冚家產，屌老母嘅！